笑啊！你睇你個樣，即刻滿意啦！阿爸嗰隻手唔好唔記得掣喎，有相機係喺我袋度。哇！阿老豆，你雜雜地喎你，你雜雜地喎你。唔係我平時都係咁樣㗎，佢用啲做乜鬼事？變態好靚女啊！唔係吧？佢平時唔喐㗎嘛。變態你竟然！咁你外母就而家一個禮拜放一日假啦？唔係㗎。唔係？佢哋唱戲都係咁樣去㗎啦。係咩？咁我見你星期日湊仔啊嘛，嗌你攞水杯。你唔好食肉啊仔！發神經啊你係咪啊？攞相機影佢條笑樣，次次影真相佢都唔笑嘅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真係喎，佢而家似 Jackie 仔喎，遲啲咪可以做新家咯你。